嘉嘉。Miss Lulu，做咩你喊啊？你企起身先啦。哥哥蝦我啊！點蝦你啊？哥哥同我玩英文戰字遊戲 Handman 嘅時候呢，佢哋嗰啲字呢，我全部都估錯喎。Miss Lulu，哥哥喎喺嗰邊啊，係佢自己呢，估唔啱㗎真啊！我舉嗰個呢，係 hour，HOUR，1小時2小時咯。咁你講 hour 嘛，咪就係 OUR 咯，係1小時嗰個啊，係你唔啱，小氣鬼，你唔啱，小氣鬼，唔好拗啦，你叻啲先至同我玩啦，我落返去啦，哦，嘉嘉，其實哥哥有冇唔啱喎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佢揀咗嗰啲咧係有 silent letter，即係話咧無聲字母嘅生字啊。吓？係咩嚟噶？silent letter 咧同中文唔同啊。中文咧就係我哋講嘅就即刻寫嘅，但係咧英文好多個字裏邊咧都係包含有無聲字母喺裏邊噶，叫 silent letter。譬如頭先你講嗰個 hour 呢個字啦，係啦 OUR 嘛，但係咧 HOUR 係解小時，所以咧個 H 咧就係 silent letter 嚟噶啦。吓，咁我學咗聽音 phonics 嘅時候，可以點樣記得呢啲生字呢？有個方法嘅。嗱，你可以當 sh， 然之後 H， 跟住 hour 係你識串噶嘛 ，OUR 咯，你試下 HOUR， 係啦。咁仲有冇其他字都係有 silent letter 咧？哇，好多啊！你舉例子嚟睇下。我哋舉 silent T 啊，譬如話 match， 咩嚟噶？ match 咧，名詞就係解比賽啦，又或者火柴，動詞咧就解配對。咁你聽下 match， 你聽唔聽到有個 T 嘅音喺度啊？No 喎，係啦，所以個 T 就係 silent letter 啦。另外你最識嘅一個聖誕節 Christmas， yeah！ 你睇下 Christmas， 你記唔記得點串啊？我梗係識啦 CHRISTMAS， 你聽唔聽到有個 T 音喺裏邊？係喎 ，no 喎，所以你串字嘅時候你可以 CHRISTMAS， 就提醒你咧個 T 係 silent letter 嚟噶。Miss Lulu， 你可唔可以再寫10個 silent letter 俾我啊？咁好，你想背咗佢啊？我要再出題同哥哥玩 handman， 我要贏翻啲貼紙翻嚟啊！原來你玩遊戲有籌碼嘅。Please， 唔該你咯 ，please， 唔好喊啦，你睇下啲眼淚印都仲喺度。記住啦，唔好咁容易喊啦。知啦。